Hey guys, this is Ian Hans. Nice to meet you. 大家呢一刻應該好好奇，究竟呢個係咪一個浴缸？佢的確係。點解我會喺浴缸介紹自己？因為佢嘅收音真係好好啊。Anyways， 你哋可能會喺造星認識我，或者喺 sport 認識我，或者喺跳舞認識我。但係今日拍呢個 vlog 咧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已經諮詢過我哋親愛嘅 Huskies 們，大家都好似好希望睇到 Ian Hans 佢除咗舞台之外，仲有啲咩日常嘅生活。而好可惜佢係冇嘅，佢嘅日常就係跳舞唱歌。佢係一個好悶嘅人，但係今日悶得嚟、超得嚟都幾有趣嘅。咁所以就希望藉住今日嘅行程，可以俾大家睇到我嘅生活。Let's go！ 我把聲收到傻咗。Sorry， 係 Chef Tina。咩嗰啲搞緊？呢間 studio 咧都可以話係一間我避世嘅地方啦，因為我好多嘅作品都喺呢度做啦，好多嘅歌都喺呢度寫啦，同埋排過成千上萬咁多隻舞啦，咁所以係每一個角落頭都充滿住回憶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各位，我諗我哋係時候做 gym 啦。等等，我都未食飯。我今日食咗3隻蛋，仲有香草味意粉。Yes guys， 係拍 dance concept video。What's the song name, AJ? It's called Born Again, bro. Oh yeah, Born Again.去到每一日呢啲時間呢，我就會停低所有嘅工作去諗嘢、去寫嘢，整理下自己嘅思緒。我嘅思緒都唔係好正常，不斷地諗 sport 嘅嘢、自己嘅去向，究竟邊個係 Ian Hans， 同埋點解呢個世界需要佢。我有好多嘢都想要咯，想做一個好嘅唱跳歌手，想做一個好嘅演員，想做一個好嘅創作者，去感染到啲觀眾，去講到我想講嘅故事。我好想去到好多國際嘅舞台，好多國家，然後體驗好多嘢，有好多嘢都好想，但係呢一刻我只可以熄燈瞓覺，因為我要準備聽日。Good night。